你哋嘅手機嚟到去關閉或者去到靜音，咁預備我哋嚟到去崇拜。弟兄姊妹早晨啊！多咗個鐘頭瞓係咪好啲咧？個精神好開心，可以我哋今日去敬拜主。就當我哋熄咗手機之後，讓我哋安靜，讓我哋有簡單嘅禱告。親愛恩主，親愛神，我哋多謝你，我哋可以有機會喺呢度敬拜，因為你係我哋嘅救主，我哋多謝你。主啊，願意我哋今日係有個清心去嚟到去讚美你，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名字祈禱，阿門。讓我哋今日咧喺呢個嘅冬令時間開始嘅時候咧，咁我哋咧亦都有多個小時休息嘅之後咧，咁我哋可以係有機會，亦都係為咗琴晚嘅福音話劇去感恩。我哋一齊起立，我哋去唱上帝恩，好嘛？要稱讚頌揚主聖名，要謹記上。請坐。當我哋唱上帝嘅恩典嘅時候，我哋都唔好忘記今日嘅宣召嘅經文係喺呢個嘅詩篇66篇第1到第4節。詩篇66篇第1到第4節，讓我一齊嘅去讀。全地都當向神歡呼，當歌頌他名的榮耀，使讚美他的話大有榮耀。當對神說，你的作為何等可畏，因你的大能，仇敵要向你投降。全地要敬拜你，歌頌你，要歌頌你的名。
琴晚嗰個嘅話劇嘅信息係非常之好，我哋感謝主，因為有人去歸信耶穌，我哋感謝讚美神。讚美神係因為佢係自有萬有嘅。聖以賽亞書3章6節嗰度講話：聖哉聖哉，萬軍之耶和華，他的榮光遍滿全地，因為萬有都是藉着他做的，聖潔的主。頌讚主全能，主聖潔，遍地充滿主光輝，萬國皆同來稱讚你，天軍天使都讚美，坐那寶座上的聖天父，極尊貴偉大無比。頌讚主權能，主智慧，配受眾人千百世，國度無窮無盡，萬代也當讚頌，萬世仍會敬拜主。上帝施恩降福，賜予恩情，長存大愛永沒變。頌讚主和平，主純全，誰亦不可媲美主最美。頌讚主全能，主聖潔，遍地充滿主光輝，萬國皆同來稱讚你，天使天使都讚美，坐那寶座上的聖天父，極尊貴偉大無比。頌讚主權能，主智慧，配受眾人千百世，國度無窮無盡，萬代也當讚頌，歷世永遠敬拜主。讓祭司因降福，賜予恩情，長存大愛永沒變。頌讚主和平，主純全，誰亦不可媲美主最美。讓我哋禱告。主耶穌，我哋好多謝你，多謝你嘅救恩，多謝你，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唔配嘅。多謝你喺我哋憂傷、困苦、孤單、疾病、開心、平安嘅日子，你仍然與我哋同在。求你幫助我哋真係恆久嘅去跟隨你，讓你真係成為我哋嘅一生所盼。奉基督耶穌名字去禱告。總罪沒結核罪
脫困所清洗過錯，讚頌你，我永屬你。在那天清早，那以風燭應許，來下那山區，開始甦醒。猶大的獅子，沉寂中宣告，陰間此際再不可拘禁。那一天清早，那以風應許，埋葬的山區開始甦醒。療效的獅子，漆黑中宣告，陰間此際再不可拘禁。勝利永遠必歸於你，哈利路亞！神配受極大讚美，哈利路亞！用我熱烈頌讚你，眾罪孽沒轄制我，脫困所清洗過錯，讚頌你，我永屬你。哈利路亞！神配受極大讚美，哈利路亞！用我熱烈頌讚你，眾罪孽沒轄制我，脫困所清洗過錯，讚頌你，我永屬你，讚頌你，我永屬你。基督乃一生所盼。Amen。將時間交俾讀經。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李牧師要講嘅經文呢，就係加拉太書第5章22至25節，羅馬書13章11至14節。聖靈的果子就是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慈愛、良善、信實、溫柔、節制。這樣的事沒有律法禁止。凡屬基督耶穌的人，是已經把肉體與肉體的邪情私慾同釘在十字架上了。我們若靠着聖靈而活，也要靠着聖靈而行。還有，你們要知道，現在正是從該從睡夢中醒來的時候了。因為我們得救，現在比初信的時候更近了。黑夜已深，白晝將近，所以我們該除去黑暗的行為，帶上光明的兵器。行事為人要端正，好像在白晝行走，不可荒宴醉酒，不可好色淫蕩，不可紛爭嫉妒。總要披戴主耶穌基督，不要只顧滿足肉體，去放縱私慾。本週請大家一齊誦讀本週嘅金句。凡屬基督耶穌的人，是已經把肉體與肉體的邪慾釘在十字架上。我們若靠着聖靈而活，也要靠着聖靈行事。加拉太書5章24至25節。早晨，弟兄姊妹。今日咧就好，首先唔該晒 Rebecca 幫我哋讀經，咁亦都好開心，亦都唔該晒我師母，因為咧今日係佢生日，所以咧佢又帶埋詩。呢個就咩咧？叫做有啲人叫做對我嚟講係媽寶，
好開心。OK， 好，我哋一齊嚟到祈禱。天父上帝，我哋今日喺一個屬靈生命嘅進深進到呢個嘅總結嘅情況，求主你幫助我哋，保守我哋每一個人喺生命裏邊都彰顯你聖靈嘅果子，因為你係我哋嘅上帝，你係我哋嘅主，你係我哋嘅神，我哋願意嚟到去更加彰顯耶穌基督嘅榮美，使到你嘅名係得稱頌。多謝主，多謝你嘅恩典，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名字求，阿門。咁或者有啲人咧就我哋多咗一個鐘頭啦，我唔知你哋大家琴晚係咪真係好失望啦咁樣？不過唔緊要嘅，我哋呢個球隊好啲精英嚟嘅，所以我哋相信將來佢哋繼續會更再接再厲，更加厲害。好，我哋首先咧就睇到我哋屬靈生命進深到呢個總結，其實咧就帶出我哋個生命係要嚟到去表揚出聖靈個果子。嗱，好多人嘅有誤會，我再重複咧，聖靈唔係有9個果子嚇，千祈我哋好多時都以為係聖靈9個果子，其實聖靈唔係有9個果子，係聖靈有一個果子，因為嗰度係單數嚟嘅，然後喺嗰個果子彰顯9個唔同嘅特色特徵嘅，即係一個果子能夠彰顯9個嘅特徵，呢個係聖靈果子嘅特色。問題就係我哋睇第一個 slide， 我哋活出聖靈果子咧係有挑戰嘅。嗰個挑戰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我哋可以唔理會佢，我哋可以繼續生活，我哋可以繼續嚟到享受，而唔理會有冇聖靈嘅果子嘅彰顯嘅。嗱，好奇怪，你話基督徒都可以咁咯？係啊，瞓着覺嗰啲咪係咯。你瞓着覺見唔見識得喐嘅啫嚇？你瞓着覺或者你點嚟點去都會㗎。咁但係瞓着覺就唔會嚟到去行路，唔會嚟到去坐低，唔會講嘢㗎嘛。除非你喺睡夢中講下啲嘢咁樣。咁所以咧喺整個過程裏邊咧，我哋睇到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可以有一個神俾我哋有一個選擇性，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嚟到去過我哋餘下嘅生命嘅。但係保羅就喺呢度提醒我哋啦，有2個好重要嘅功課。佢話黑夜已深，白晝將近，所以我哋要除去暗昧嘅行為，帶上光明嘅兵器，然後總要披戴主耶穌基督，唔好只顧滿足肉體去放縱情慾啦。嗱，我哋下個 slide， 我哋第一個好重要嘅理念咧，就係主再嚟嘅日子近啦。即係話耶穌基督第2次再來嘅嚟，咁有啲咩嘅意思呢？其中一個意思就係神要嚟到去審判，對一個未信主嘅人，上帝要嚟到去審判嗰陣時候，唔係容易嚟到去經歷，因為係你會唔會有永生同埋永遠同上帝分離嗰種嘅永死。另外嗰種嘅唔係叫做審判，係叫做交帳啊！咩交帳啊？即係CRA 揾你俾稅咯，嗰隻交帳咁樣，係咪意思啊？咁樣唔係，意思就係話我哋嘅生命，神俾咗我哋咁多嘅嘢，恩典恩慈，我哋點樣嚟到去運用佢咧？咁樣呢個係兩個好大嗰個嘅對我哋嗰個嘅學習。第一方面，我哋喺度要除去暗昧嘅行為，不要只顧滿足肉體去放縱私慾啦。嗱，我哋其實可以隨我哋自己嘅心所願去做任何嘢㗎，因為喺基督裏邊有呢個嘅自由，就話咧我已經脫離咗呢個罪嗰個嘅捆綁同埋嗰個控制，但唔等於我哋唔照住我哋心底裏邊嘅嗰個嘅慾望而行㗎喎。你即係話咧，即係譬如話你而家已經出咗監之後咧，有冇人叫你唔可以入翻去坐嘅咧？一樣可以㗎喎。嗱，我真係睇有一個嘅新聞就係咁講啦。佢話喺好多年前咧，有一個人咧就出獄啦，但係佢出獄之後咧，佢話唔好搞我入翻去住。點解要咁樣咁傻啊？因為佢出咗去因為冇飯食喎。出咗去之後冇地方住喎，出咗去之後咧俾人哋算賬喎，咁喺呢度安全好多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就寧願坐翻喺監裏邊，即係冇佢符啊咁樣。咁你想我唔出去啊？好，我就打個獄警，我就即刻入翻去。嗱，可以咁樣嘅做法。嗱，其實嗰個意思就係話咧，我哋有呢個選擇權。我哋既然離開咗罪嗰個捆綁，但係我哋可以入翻去，照住我哋嘅私慾而行。保羅就話唔好咁做，點解啊？因為主嘅
主再嚟嗰陣時候，佢要同你同我嚟到去交帳，我哋要同佢交帳。如果要交帳嗰陣時候呢，我哋又要打醒12個精神啦。究竟我哋嘅生命係咪彰顯緊上帝嘅榮耀呢？究竟我哋係咪真係嚟到去活像基督呢？究竟我哋嘅生命係咪能夠可以榮耀上帝？當我哋見上帝嗰陣時候，就要做呢件事㗎啦。嗱，你諗下，如果你坐飛機，你會唔會話求其啦？我着乜嘢衫都得啦，帶乜嘢行李算啦，自己一個行李就咁拎上去算咁樣。有啲人會咁樣選擇去做，但係你會唔會啊？哇！我記得我哋預備嚟到去坐飛機，大家都試過坐飛機翻香港啊，翻邊度都好啦。哇！真係好多時間預備㗎喎，係嘛？幾個星期前又要做乜，幾個星期之後又要做乜，一路到又要咩 confirm 嗰個機票啊，好多嘅嘢。點樣去飛機場啊？咁樣究竟嗰個方我哋要帶啲乜嘢，唔可以帶啲乜嘢啊？喺飛機嗰度可以做啲乜嘢，唔可以做啲乜嘢？有好多嘅預備嘅工作，唔係求其就咁走上去就算。我個朋友呢，預備晒，點知去到嗰陣時候，海關問：請你俾我俾我睇下你嗰張 passport 呢？佢話死啦，唔記得帶。你估入唔入到，上唔上到飛機啊？上唔到啦嘛。所以保羅就要提醒我哋，唔該你哋啊，搞清楚你哋自己點樣去面對上帝。呢個係好重要。究竟我哋嘅生命係咪好好地做得活像基督嗰陣時候，當耶穌基督嚟到問我哋：你點樣用你嘅生命啊？你點樣用我俾你嗰個恩典恩賜呢？嗰陣時我能夠可以回應。佢會係點樣？唔該你行埋一邊先，等第二個。淨係話咩呢？你係一個忠心良善嘅僕人。嗱，呢個係第一個我哋要考慮嘅問題。第二個考慮嘅問題，我哋再下個 slide， 帶上光明嘅兵器，披戴主耶穌基督。我都頭先提過，我哋主再來嗰陣時候，除咗我哋信徒要嚟到去喺主面前要交帳之外呢，有好多人係因為要未信主嗰陣時候呢，喺神面前要被審判。將喺個有啲聖經嘅學者就叫佢做白色大寶座嘅審判。喺當時嚟講呢，所有我哋所做嘅嘢，我哋所諗嘅嘢，我哋所講嘅嘢，全部都攤開晒嚟講，上帝嚟到做一個嘅審判。嗱，如果我哋唔想嚟到去面對呢個審判，或者我哋唔想我哋嘅親朋嚟到面對呢個審判，其中一個重要嘅呢，就係嚟到去將福音傳開。嗱，我哋感恩啊！點解我哋搞咁多又要福音話劇啊，又要唱歌，又要跳舞，又要嚟到去聽講道？點解呢？係因為我哋唔想我哋嘅親朋嚟到去離開，然後但係呢就冇呢個福音嗰個嘅盼望。所以我哋要有帶上光明嘅披戴主耶穌基督。點解要兵器啊？因為我哋同邊個打仗啊？我哋唔係同美國打仗啊！我哋同邊個打仗啊？我哋同撒旦打仗啊！所以你冇預備好兵器嗰陣時候，就隨時打輸㗎啦。嗰個情況就係話，我哋披戴耶穌基督就係呢個嘅帶上光明嘅兵器，就嚟到去面對撒旦嗰個嘅權勢。我哋為咗係能夠可以將呢個福音傳開，唔係淨係用口傳，亦都係身教。意思就係我哋嘅生命嚟到彰顯上帝嗰個榮耀。人哋問，好似琴日徐博士話：哇！點解我又未去過，你又未去過天堂，我又未去過天堂，你點知道天堂好咁樣？但係如果我哋嘅生命能夠彰顯好似天堂上邊嗰啲嘅成員嗰種嘅生命嗰陣時候，哇！我好想能夠可以好似你咁樣嚟到去有呢個咁厲害嘅生命嗰陣時候，呢個係一個好大嗰個嘅吸引嚟。究竟我哋嘅生命係咪好吸引未信主嘅朋友想同我哋嚟到觀察我哋呢？正益話我哋嘅生命只係平平無奇，同其他人一模一樣。你嗰個生命都係一樣啫，我點解要嚟到信你所信嗰個耶穌呢？咁樣嗱，呢個就係保羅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嗰個嘅挑戰，就話我哋係咪預備好面對耶穌基督做嗰個嘅交帳？第二方面呢，我哋係咪真係將我哋能夠願意嚟到去係好內心，亦都好忠心嚟到將呢個福音嚟到去活出嚟，叫到其他人睇到嘅時候，
得着呢個永生。然後上帝對我哋話：你係忠心良善嘅僕人。嗱，呢個就係活出聖靈果子嘅挑戰。你可以唔領受呢個挑戰嘅喎，你可以平平無奇繼續坐喺度，每個禮拜日都喺呢度坐喺度嘅喎。保羅都知㗎。問題就係話，當你見主面嗰陣時候，唔係淨係我可以話你乜嘢，唔係其他人同你話你乜嘢，而係耶穌基督點樣話你乜嘢。咁我問你啦，耶穌基督喺今日，如果你真係今日見主面嗰陣時候，佢會同你講啲咩嘅説話呢？嗱，呢個你唔係因為我做咗牧師，我就可以話係耶穌啊，我係牧師嚟㗎，所以你俾我入去嗰陣時，我應該得好大嘅獎賞。絕對唔係㗎，係要睇下耶穌基督喺嚟到去睇我生命點樣彰顯佢個榮美。嗱，呢個好重要。好啦，咁我哋繼續落去嗰陣時候，因為我仲而家咧就其實係平時咧，我哋係10:08嘅。咁所以咧，我哋已經崇拜完咗。但係我而家繼續要講道，我都覺得有少少唔係好自在。不過唔緊要，呢個係嗰個轉咗鐘嗰個嘅特色啦。嗱，我哋已經其實喺1年多係講咗呢個聖靈嘅果子嗰個9個特色啦。第一個特色，我哋睇下第一個特色就係仁愛啦。喺呢度咧，仁愛就係門徒彰顯上帝嘅美德，活在持久嘅仁愛。嗱，喺呢度咧有2個特點，就係第一，呢個愛咧唔係人間嘅愛，呢個仁愛係上帝出自上帝嗰個嘅愛。出自上帝嘅愛有好大嘅唔同，同人嗰個愛有好大唔同。第一，佢係一個捨己嘅愛；另外亦都係唔係一個自私嘅愛，唔係為自己嗰種嘅愛。另外嗰種嘅愛咧係恆久嘅愛，唔會因為嗰個嘅環境嘅改變，然後就會改變。嗱，我哋好多時候會問自己：喂，佢對我好，所以我可以對佢施予愛心。但係佢對我唔好，我就收埋我啲愛心。唔係話唔施予，係收埋我啲愛心。我哋會唔會有陣時候咧係收埋我哋啲愛心咧？上帝俾咗你有愛啦，你係咪想活出嚟咧？淨係收埋佢咧？可以收埋佢喎。你收埋佢嗰陣時候，冇人話你嘅喎，係會唔會有人話你啊？哦，你應該愛佢啊。咁啊，總之我唔傷害佢唔算咯咁樣。但係你可以收埋佢，你唔好同佢嚟到去表示出上帝嘅愛。但係耶穌就話：喂，我俾咗嗰個仁愛你，你收埋埋，就好似將嗰個啲寶藏埋咗喺地裏邊，又唔去用。點解神俾你嘅愛心，你唔去嚟到去施予愛心俾第二啲人呢？淨係收埋佢呢？咁樣嗱，上帝係要會問我哋呢個問題。對愛就係好持久性嘅，唔係一朝一夕啊！今日咧你對我好，我哋聽日咧我就唔愛你。嗱，夫婦之間同埋仔女之間就呢個最大問題。今日咧就佢做得好多好嘅嘢，乖仔乖女咁樣。第二日咧佢啱啱做錯事咧，你話衰仔衰女咁樣。好多時候我哋啲父母都有呢個問題。嗱，呢個嘅問題就係我哋冇一個嘅持久嗰個嘅仁愛嚟到去活出嚟。上帝嘅愛係一個持久性嘅愛心嚟嘅。嗱，所以我哋第一樣下一個 slide， 我哋睇一個要反省個人嗰個嘅動機同埋我哋點樣待人處事。呢個嘅個人反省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環。點解神要我哋做靈修啫？唔係淨係讀經嚟到去祈禱，嚟到去即係嚟去諗下究竟上帝嘅話語真係甜蜜啦咁樣。靈修其中一樣嘢咧係要有呢啲嘅反省嘅。我哋係為咗親近上帝，讓聖靈光照我哋，所以靈修唔係淨係讀經祈禱咁簡單，係嚟到有一個嘅反省。究竟我而家個生命係咪活出好似聖經裏邊所講嘅說話？同樣我哋喺我哋對人嗰個嘅同埋處事嗰陣時候，我哋係咪活出呢種嘅仁愛咧？我哋嘅動機點解要去對佢好咧？點解對佢唔好咧？係一啲嘅反省，讓我哋能夠更加清楚知道我哋嘅心境嗰個狀況。當我哋呢個嘅好重要就係我哋呢個嘅活出聖靈嘅果子，係一個顯示出我哋屬靈生命嘅本質同埋嗰個嘅狀況。我哋而家嗰個狀況係點樣呢？
我哋下一個，我哋知道有成9個要講，咁所以咧我就唔好咁長氣啦。第二個就係喜樂，越超越外在嘅因素啊，在軟弱中同埋試煉中有喜樂。我其實琴晚我就喺度思想嗰陣時候，我話：如果好啦，今次而家藍鳥隊輸咗啦，係咪我好喜樂咧？咁樣啊，唔係喎，好即係有少少有咩嘅，好啲 disappointment 喎，好難有喜樂喎。但係其實喜樂點解會有喜樂咧？我哋下個 slide 就睇到操練對神嘅信心同埋盼望。唔係一次過失敗就等於永遠嘅失敗，唔係一次過嘅輸波就係永遠嘅輸波，唔係一次得唔到，唔係永遠都得唔到嘅意思。喺唔同嘅環境都有喜樂，因為知道管轄呢個世界、管轄我哋嗰個嘅生命、管轄呢個嘅歷史係邊個啦？係上帝啊嘛，唔係你同我，亦都唔係其他人。既然係咁嗰陣時候，我哋相信上帝係管轄。我哋有盼望，上帝必然會係將最好嘅賜予俾其他人同埋俾我哋嗰陣時候。如果上帝應份話將最好嘅賜給你嗰陣時候，當有啲唔好嘅事發生，你係咪覺得上帝喺度講大話呢？隨時都有咁嘅諗法㗎。喺唔同嘅環境中嚟到有喜樂，係一個嘅屬靈嘅操練。喺信心同埋盼望，當我哋對神有信心同盼望咧，呢個人好容易就喺咩情況下都能夠有一個喜樂嘅心嘅。嗱，我哋好容易咧喺大堂嗰陣時候崇拜嗰陣時候咧，個個都好開心啊！我記得咧，我初嚟教會係好講初信嗰陣時候，一返教會，咁我見到首先讓第一入去，我信咗主啦，好開心啦，梗係。咁我以為個個都好開心啦，咁樣。我見到入到去大堂嗰陣時候，個個都嬉皮笑臉喎，我個個都好開心喎，咁樣。好啦，崇拜完咗之後就出去啦。一行出去嗰陣時候，突然間有一個嘅丈夫就鬧個太太，唔知點解啦，我聽唔知佢哋點解打丈夫打太太，然後太太就鬧翻個丈夫。咁嗰陣時係咪好開心咧？哇，揦埋塊面啊，好厲害咁樣。我話：咦，點解喺入去崇拜嗰陣時候咁開心，兩夫婦出到去嗰陣時候，點解好似揦埋塊面咁樣，又唔開心啊，鬧交咁樣？嗱，個問題就係話，我哋呢個喺咩嘅情況下常有喜樂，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試金石，俾我哋能夠知道我哋而家個屬靈嘅生命嘅狀態係點樣。我哋如果喺好多時候都有冇，我自己都係，我自己都要問自己，係咪我哋喺好多嘅情況下我都有喜樂？我唔係，所以我喺神面前話：神啊，求你幫助我，對你更有信心，求你幫助我更有盼望。喺整個情況下，我都願意嚟到去。雖然心中有好多嘅憂鬱，但係我內心有呢種嘅喜樂，因為係上帝你賜俾我個恩典，我願意嚟到去彰顯呢種嘅喜樂。而我哋喺咩情況下嚟到去彰顯喜樂，係俾我哋一個嘅可以話係反省我哋對神嘅信心同埋盼望。試下喺咩情況你哋好開心，喺咩嘅情況你哋好唔開心啊？然後你呢個嘅喜樂係咪可以更加持久性呢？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反省嘅情況。嗱，第三就係和平啦。和平係保守我哋心靈得安息，人與神、人與人、人與自己、人與環境，因基督嗰種和好。有兩邊，一個就係和平，一個就和好。和平帶來和好。嗱，呢個和好咧，唔係話一般人話，今日我哋停戰啊，和好了咁樣。呢個只係一個表面上嗰個嘅和好。真正嘅和好係心底裏邊嗰種嘅和好。嗱，我哋有4個特色。第一個樣咧就凡事禱告祈求感謝。通常我哋要達到和平咧，跟住大家傾掂數，咁啊大家可以你讓一步，我讓一步，咁啊和好和平咯咁樣。咁但係呢個唔係上帝話得和平嗰個真正個來由。真正嘅來由係將呢件所有嘅事，所有唔好攞住喺手嗰度，而係喺禱告祈求，然後從一個感謝嘅心嚟到去回應上帝。就算嗰個件事幾咁近幾咁難都好，我哋首先感謝上帝，首先俾我能夠有咁難咁近嘅事，即係話上帝睇得你起，先至俾咁難個近嘅事俾你啫嘛。如果唔係點唔會俾㗎啦？
神知道我哋嗰個嘅，我哋可以學習嗰個嘅程度。但係如果我哋喺禱告當中已經以一個預備感謝上帝嘅心嚟到去求上帝祈求同埋感謝一個嘅祈求同埋禱告嗰陣時候，我哋上帝就俾我哋心中有一種嘅和平。然後我哋亦都係改變我哋嘅生命，我哋嗰個嘅着眼點唔係話今生有啲乜嘢好嘅嘢。嗱，當我哋攞唔到我哋想有嘅嘢呢，我哋心裏邊就囉囉攣，冇嗰種嘅平安，係嘛？但係上帝話：如果你嗰個嘅重點唔係話想今世想攞啲乜乜乜，而係話我哋喺上帝國度裏邊，我哋能夠可以係因為參與上帝國度嘅事工，因為我哋生命已經有上帝嗰個嘅義裏邊，我哋已經有嗰種嘅平安喺裏邊啊！只係知道上帝會每一天與我哋同在。因為我哋已經講過關於和平，所以我就唔想再一次繼續嚟到去講落去啦。咁如果你真係想知道，係可以睇翻以前嗰啲 YouTube 解釋下嗰個和平嘅情況。第三方，另外呢，放下報復嘅心，呢個係心中平安嘅一種嘅表現嚟嘅，有一種嘅可以話係真正嘅和好。其實呢，你話同佢講清楚話，我唔再大家和好啦，握手啦，唔等於話心中仍未有，仲有係攞走咗嗰種嘅仇視感。有陣時我哋對同人和好之外，我哋仍然都係有一種嘅仇視。我喺中學嗰陣時，香港中學嗰陣時候咧，啲男仔咧最中意係打交㗎啦，除咗踢波之外。咁有陣時候咧，我唔知點解咧，我成日都喺打交，喺啲人與人之間打交度咧，我都係睇到之後咧，我中意勸交嘅。你真係幾多事㗎我。咁勸交咧就係咩一代好兩代好，唔做咩三代好啦，係嘛？我係想同佢哋和好咁樣。咁點知咧，好多時候咧，喺幫人和好嗰陣時候咧，嗰個拳頭咧唔係打喺人嗰度，係打喺我嗰度。咁我有陣時都俾人哋搏濕過㗎。咁喺整個過程裏邊咧，我感受到一樣嘢咧，就係就算兩個握手言和咧，唔代表之後佢哋唔會再打交嘅，一樣照打。仲要記得好清楚，上一次點解你得罪我，我亦都記得我點樣得罪你。哇，記到咧小節都可以記到，但係老實講，呢啲小節咧，有陣時候咧，慢慢地就唔記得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候婚姻亦都係個問題。我記得幾十年前你曾經講過一句説話，你有冇試過聽過呢啲嘢？我試過一次做呢個嘅婚姻輔導嗰陣時話，我好記得你曾經十幾年前講過呢句説話。咁個老公十幾年前，我完全唔記得我講過啲乜嘢。但係嗰個太太咧係一清二楚，因為佢寫低咗喺佢個日記簿度。哇，記到而家個日記冇抌到，所以一睇就睇翻咁樣，記錄晒咁樣。哇，你諗下，真係呢種報復嘅心咧，其實我心諗喺日記係咪要寫嗰啲人哋講我哋衰嘅嘢咧？淨係我哋寫我哋講啲即係我哋經歷一啲開心嘅嘢咧咁樣。咁佢就記錄咗啦。咁於是咧我就哇死啦！真係好似喺咩啦？唔係嚟到勸交啊，好似個法庭咁樣，喺度大家邊個啱邊個唔啱咁樣。哇！呢種報復嘅心咧，使我哋心中冇咗和平，亦都唔能夠同人與人之間嗰種嘅和好。另外咧係分享福音、學習行善祝福啊。與人和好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能夠可以放低我哋對人嗰個仇視感。然後因為上帝嘅愛又係同聖靈果子嘅有關，上帝愛我哋能夠可以憑信心嚟到學習，就話要傳呢個福音，亦都學習行善，嚟到去對我啲唔好嘅，對我哋唔好嘅人嚟到行善。咩以善勝咩惡啊嘛？咩叫以善勝惡啊？用一啲嘅善行祝福人，就算佢哋係對你係有唔好嗰陣時候。呢個就係保羅嗰其中個教導，與人和好係和平一個嘅表現嚟嘅。如果我哋唔識得與人和好，即係話我呢個人心中成日都冇和平。嗱，我同呢對夫婦勸交嗰陣時候，其中
真係叫勸交。其中一樣嘢咧，我哋發覺嗰個太太咧好多年都抑鬱啊。點解？佢冇心中嘅和平。因為點解？因為佢一路都係記住晒佢先生所做嘅不是，好多好多不是咁樣。咁喺整個過程裏邊咧，佢係令到佢心中係好容易就嚟到去將呢啲嘅抑鬱咧係帶出嗰種嘅同人嗰個嘅聯繫，更加心中亦都冇咗呢種嘅和平嘅心。盼望我哋都係能夠學習，讓神嘅和平嚟到去管轄我哋嘅生命，讓主嘅和平，讓主嘅平安嚟到去管轄我哋嘅生命，使我哋能夠活出呢個和平。因此，我哋與人能夠和好。第四方面係講到忍耐，忍耐係學習一個嘅好重要嘅功課，係學習咩？等候上帝，對人對事嚟到去容忍，平靜安穩嘅心嚟到去面對困難。喺呢度有四方面。第一方面呢，就係忍耐唔係容易，亦都唔係一朝一夕可以達到。你揸車你就知嘅，我自己揸車我亦都知，係咪真係有忍耐？我師母成日都提我，喂，忍下啦，忍下啦。你啲仔女所做嘅會唔會話忍下啦？嗱，你兄弟姊妹對待你嗰陣時候，你話忍下啦咁樣。你夫婦之間會唔會話忍下啦？唔容易嘅。但係神咧好中意將一啲好近嘅嘢放喺我哋生命嗰度嚟到去訓練我哋、鍛鍊我哋、試煉我哋，使我哋有更大嘅忍耐。你估耶穌基督上十字架咁容易嘅咩？你睇下佢整個過程，唔係就咁，嘿上十字架釘咁啊死咗咁啊，that's it咁樣。唔係喎，你睇下過程，由佢被捉拿、審判，然後行上去呢個嘅十字架嘅道路，你諗下佢經歷幾多嘢？其實如果你留心睇，唔係淨係十字架嗰段日子，而係十字架之前嗰段日子，佢點樣嚟到去經歷？你諗下佢嗰種嘅需要嘅忍耐啊！佢話：我忍咗你好耐啦，你班猶太人，神啊，求你擊殺佢哋啊！隨時可以講呢句咁説話，但係耶穌有冇講啊？佢一句都冇講。佢忍就人哋係吐口水，人哋係打佢，佢都冇嚟到去還擊。你諗下上帝嗰種嘅忍耐，我哋可唔可以達到？漸漸領受真理，然後監察遵行真理。下一個反省我哋生命盲點。通常我哋唔能夠忍耐，係顯露出我哋有好多嘅盲點，係我哋冇去留意嘅。有陣時候咧，我哋以為自己好健康，係嘛？當我嗰陣時候有心臟病，我都以為自己好健康，冇乜嘢事啊，好 OK 啊。點知係咁樣鏟一鏟雪，咁就衰咗啦。你諗下，其實有好多盲點我哋唔知嘅。你哋而家一陣出去飲茶嗰陣，我唔係話叫你唔好做，不過你有冇留意你哋嘅健康個狀況咧？食嗰啲嘢又點咧？咁樣。咁喺整個過程咧，我哋需要忍耐。其中一樣嘢咧，係幫助我哋嚟到去發覺我哋自己，反省我哋自己生命嘅盲點。點解我哋唔可以忍啊？點解我哋咁容易發脾氣咧？呢啲都係需要嚟到去學習，去有一個反省。信心倚靠等候。點解等候？唔係話係等候上帝嗰個嘅咩出手啊？上帝有佢自己嘅方法去面對呢啲嘅情況，但係我哋肯唔肯嚟到去等上帝嚟到去做呢？你知唔知掃羅點解上帝咁唔開心佢啊？掃羅王啊，點解唔開心佢？因為佢話咗撒母耳話：你等，我會嚟到去獻祭。點知神就要撒母耳遲少少嚟，咁掃羅點做啊？自己獻祭咯。I want to solve the problem 就係咁簡單。神就要嚟到去學佢學習，唔該你等候上帝嘅能力啊，等候上帝去處理呢件事，唔好擅自嚟到用自己個方法嚟到去處理咁多嘅事。神要我哋係慢慢倚靠佢，信心倚靠。當我哋等候嗰陣時候，神就做嘢啦，係嘛？真㗎。好，我哋下一個恩慈。
聖靈使到人心意更新變化，轉變成為人，成為我哋咧為人嚟到求益處，彰顯恩慈。為咗人嚟到求益處，通常我哋自己話人不為己就點啊？天誅地滅啊嘛！我媽成日提我㗎，每一個禮拜都提一次嘅。哇！做乜事啊？即係其實咧係對我好，希望我讀好書又做好嘢，乜乜乜咁樣啦。咁啊當然啦，即係如果賺到錢嗰陣時啊，亦都即係媽媽享福啦咁個意思啦。嗰陣時佢未信主咁樣，即係就諗住我將來可以我哋三兄弟三姊妹子弟都能夠可以揾到好工咧，咁啊供養佢啦，到世啦咁樣。其實唔係差喎，我哋應該孝順咁樣嘅。但係嗰個問題就係話，我哋通常人嗰個嘅情況咧，都係為求自己嘅益處。而保羅喺腓立比書亦都提話，不要淨係單為自己個益處而求。聖靈使到人心意更新變化，其中一樣嘢咧係能夠為人求益處，彰顯恩慈。恩慈係對人。我哋有4樣嘢，第一方面係罪孽得赦免，疾病得醫治。我哋要經歷上帝嘅恩慈。你諗下上一次神醫治你個病係點？係幾時啊？我唔係話癌症啊、爆血管啊嗰啲喎，我講話好普通啫喎，傷風咳喎。神點樣醫治你啊？當呢啲係普通事，自己可以 handle。正因為係神喺當中嚟到去幫助我哋嚟到去得着呢個醫治。其實有陣時候咧，我哋好中意講，亦都係嘅，啱嘅，好中意講一啲重病咧就死，咁神係醫治，非常好，感恩神係咁樣會做。但係好多小事上，神係咪話放手由你自己病，然後咧就自己病好咁樣？唔係啊嘛，神係照顧我哋無微不至啊嘛。小事上佢都會嚟到去提醒，亦小事上佢都會嚟到去醫治。既然係咁嘅時候，當我哋經歷上帝嘅恩慈嗰陣時候，我哋就懂得對人有恩慈，生活得供應，靈命得建立，都係上帝嘅恩慈嚟嘅。我哋好多時候忘記咗上帝好多嘅恩典，佢嘅對我哋嘅恩慈，所以我哋唔懂得去對人有恩慈。第三，下一個。我哋關係得到重整，身價得提高，都係上帝嘅恩慈嚟㗎。因為咁嘅緣故，我哋能夠表示對人嘅接納。因着我哋能夠可以幫助人嗰陣時候，我得着主嘅獎賞。亦都當我哋要分享呢個恩慈嗰陣時候咧，我哋唔計較嗰個人係咩階級啊、乜嘢背景咁樣，我哋能夠可以為咗人嘅緣故，為咗神愛佢嘅緣故，我願意係活出彰顯恩慈。神藉住你同我嚟到去表露愛心㗎，你知唔知啊？你點經歷到人點樣經歷到神嘅愛心啊？唔係淨係喺病中，哇！神醫治我，佢好愛我，唔係。神係藉住你嚟到去使佢經歷愛上帝嘅愛㗎。如果我哋唔能夠可以成為一個愛心嗰個嘅流通管子嗰陣時候，佢哋未必可以經歷到上帝嘅愛。你有冇諗過你就係嗰個傳福音嗰個管子啊？你有冇諗過你就係藉住上帝俾你嘅恩慈，使到嗰個人體會到咩叫做真正嘅恩慈，然後因為咁樣嚟到去吸引到上帝嗰個身邊呢？神會用你㗎，如果你願意成為恩慈嗰個嘅彰顯。神會用你同我。另外到第六啦，良善，離開自私狹窄或者狹隘，轉變為心胸廣闊寬大，活出良善嘅生命。有3方面嘅，為咗因為回應上帝嘅慈愛，我哋願意嚟到去作一個心胸廣闊嘅人。一個心胸廣闊嘅人呢，就本身係有嗰個力量，但係佢克制自己個力量，使佢唔會嚟到去傷害他人。喺屬靈相交情義上表露出呢個良善，同埋對有需要嘅人嚟到去行善，係良善嗰個嘅特徵。好多時神就係要我哋學習一樣嘢，嚟到去睇下我哋係為咗自己嗰個嘅需要啊，我哋係自私狹隘啊、狹窄啊，正因為係心胸廣闊。神好多時候要我哋嚟到去反省，究竟我哋係咪一個良善嘅人呢？咁樣
有人有少少誤會啊！你記唔記得即係喺福音裏邊咧就話耶穌都點樣讚嗰啲嘅嘢，嗰啲好嘅僕人啊，忠心良善啊嘛。咁我總之忠心良善就得啦，咩仁愛喜樂和平嘅算數啦咁樣。嗱，唔係咁嘅意思啊！有人要誤會，即係話淨係忠心良善就夠噶啦。總之我又忠心又良善，搞掂，即刻可以被神所祝福啦咁樣。唔係，神嗰個意思，忠心良善只係表露出你嗰個嘅生命係咪都係同上帝有一個嘅連貫，回應上帝慈愛喺屬靈相交情義上，意思即係話咧，我哋會唔會喺我哋嗰個良善喺我哋嘅生命喺我哋嗰個嘅同人交往嗰度表現咧？唔係淨係喺團契嗰度啊！嗱，我好知道，我就發覺咧，即係我睇下先，我由信主到而家咧，我開咗幾多次嘅一啲嘅會議咧，哇！真係數唔到啊！特別做傳道人之後，好多會要開。我發覺咧，開會嗰陣時候咧，最需要就係良善。人與人之間好多時都為啲唔係，你唔可以話係芝麻綠豆，因為對佢嚟講唔係芝麻綠豆。但係你覺得係芝麻綠豆，人哋唔覺得係芝麻綠豆。人哋唔覺得芝麻綠豆，你覺得芝麻綠豆咧，已經係一個大鑊嘢啦。咁所以咧，喺整個過程裏邊咧，好多時人與人之間嗰個嘅衝突咧，就係缺乏咗呢種嘅良善，而因為嗰個嘅自私、心中狹窄個主冇呢種心胸廣闊寬大嗰陣時候咧，我哋唔能夠可以活出呢個嘅良善。所以下一次我哋開會嗰陣時候，留心我哋自己嘅一個嘅反應啊，未必講出嚟㗎。不過睇下你眼色眼神啊，你自己都會知嘅。有啲人即係叫做咩？可以話係睇唔出嘅嗰種喜怒不形於色嘅，但係睇佢眼啦。你留心睇佢眼，呢個係一個 trick 嚟㗎。我以前我嗰個嘅 mentor 教我嘅，睇佢眼，佢眼。所以好多人講嘢咧係黑埋眼嘅，所以唔俾你知道我諗乜。咁所以咧，我哋係需要嚟到去學習，需要嚟到學習。好啦，另外繼續落去，我哋去到信實啦，待人誠信、忠實、可靠人，有6方面。第一，順服上帝，對神忠心耿耿同埋盡心竭力。一個有信實嘅人呢，係同上帝係立咗一個嘅約。上帝係一個信實嘅上帝，即係上帝同你立約呢，佢一定會嚟到去進行。同樣我哋學習上帝呢種嘅信實，我哋同人嚟到去立約，我哋就算做唔到好似上帝咁好大嘅能力嚟到做唔到嘅話，我哋都盡量去做。就算係遲咗都好過唔咩。我記得話遲到好過冇到啊嘛，係嘛？咁所以咧，我自己都要學習㗎。我唔係一個即係你問我係咪李牧師係咪好信實咧？我只係話俾你聽，絕對唔係。我自己都有好多軟弱，我有甩漏㗎，係嘛？弟兄姊妹係啦，講係啦。不過喺整個過程裏邊咧，就我哋有願意係盡心竭力、忠心，係呢個上帝要我哋學習嘅嘢。第4方面，看重同神嘅關係，同配偶一同與神同行。嗱，其實一樣嘢，婚姻亦都係一種信實嘅表現。我哋喺神面前。你唔係喺人面前喎，你係喺神與人之間嚟到去立約喎。既然立約嗰陣時候，我哋點樣嚟到去回應喺神面前嘅立約呢？父母主動跟隨同埋效法主。其實神俾仔女嗰陣時候，其中一樣嘢，你喺神面前嚟到去祈求嗰陣時候，其實係一個立約。神啊，我要嚟到去好好照管我嘅兒女。咁啊，唔可以係一定有一種嘅信實喺當中。我好記得當我個女曾經話我，喂 ，you said that you promised 嗰陣時候咧，我心裏邊話，哎呀死啦，真係好心痛。點解？因為其實表現出我冇嚟到去實踐嗰個嘅諾言，我心裏邊好傷心。但係係佢會原諒我，但係我知道自己嗰個嘅生命係需要有嗰個磨練，所以信實。係喺我哋嘅婚姻關係，喺我哋嘅家庭關係，喺我哋同人
嗰個相處嘅關係，可以睇到我哋係咪好似上帝學習上帝嘅信實。第八，温柔。嗱，温柔唔係淨係姊妹㗎咋，願意受教、謙卑同埋體諒他人，有兩方面。第一就係效法主耶穌基督嘅温柔、謙和態度，喺謙和當中帶着剛強，為着嚟到去讚美上帝。喺謙和當中帶着剛強，唔係話你做唔到，而係話你知道上帝有佢嘅方法去做嗰陣時候，我願意剛強壯膽，無論咩嘅情況，仍然用一種謙和嘅態度嚟到去面對。第二方面，侍奉要温柔，靠主勇氣，靠主應該係勇敢啊，對唔住，討神喜悅，如父母愛心，言語柔和，咁樣都係一種嘅温柔嘅表達。如果我講得唔夠足夠嘅，請你可以睇翻 YouTube 以前所講嘅嘢。節制，不憑自己嘅喜好行事，約束自己，凡事順服聖靈。嗱，節制呢就係好多方面可以學，所以我就講咗幾次嘅就。第一方面呢，舌頭嘅節制係一個最大嘅學習，活出善行，以行動代替言語，以上帝嘅智慧活出清潔、和平、温良、柔順、滿有憐憫、美善果子，冇偏私、冇虛偽嘅善行。舌頭嗰個節制就係少咩呢？多言多語難免有過，禁止嘴唇是有智慧。節制舌頭係一個最難學習嘅一個嘅挑戰。第二方面咧，肉體嘅節制，我哋係重價買嚟，所以我哋身屬於上帝嘅話，而喺身體上榮耀上帝，為主所用。第三方面係私慾嗰個嘅節制。渴慕上帝，唔好同世俗為友，喺神面前謙卑，順服上帝，抵擋魔鬼，清潔自己嘅心與手。所以我哋有陣時候祈禱就話，求神潔淨我哋嘅心思意念，讓你能夠喺我哋手潔心清嚟到去服侍上帝，叫我哋嘅私慾得到上帝幫助我哋去節制。第四，飲食嘅節制，呢個最中國人唔容易學習嘅。有人話呢，識行嘅呢，中國人都識得食嘅喎。係唔係㗎？你哋可以話識行嘅就識食就可以食到㗎咯喎。味道啊好難講啦。不過我哋有咁多醬醋可以令到佢好好食嘅，但係識行嘅就食到，犀利。所以我話飲食節制係中國人唔容易學習嘅一個嘅功課。人生選擇生活小節榮耀神，靠主嘅能力立志放下，照主心意做一個斷捨離，靠主嘅智慧持之以恆。呢個飲食節制係影響你同我嗰個嘅生命同埋健康嘅。第五方面，財務嘅節制啦，培養呢一個知足嘅心，脫離貪財嘅心，依靠上帝嚟到甘心行善。好啦，做一個結束啦。我哋活出聖靈果子嘅挑戰，其中就係因為主再來嘅日子近，所以我哋要立志，你而家做一個嘅決定，將呢啲暗昧嘅行為唔好滿足除去，唔好滿足我哋嘅肉體，放縱私慾，然後帶上光明兵器，披戴主耶穌基督，能夠可以因着我哋活出聖靈果子，其他人能夠吸引親近神嚟到信耶穌添。第二方面，我哋顯示我哋屬靈生命本質嘅狀況呢，就睇下我哋呢個聖靈果子嘅9個特色有冇一路成長，唔係話一步登天，而家非常好有愛心，突然時時喜樂，唔係咁容易。但係我哋嘅生命係咪一路係嚟到去成長？就好似我哋嘅健康一路嗰個嘅係健康狀。聖靈果子有9個特質，就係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嗱，呢9個咧，好多時有啲咩聖經問題，成日話唔該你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即係可唔可以有呢個9個果子，係我哋睇下上帝俾我哋能夠學習嘅一啲嘅9個唔同嘅功課，讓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多謝你嘅恩典，多謝你嘅保守，讓我哋能夠可以睇到喺整個過程，我哋所學習呢個聖靈果子係預備我哋嚟到迎見上帝，叫我哋能夠可以喺基督台前有好好嘅交賬，叫我哋能夠可以因着活出呢個聖靈嘅果子，使到更多人能夠可以被吸引到上帝身邊，能夠可以信耶穌得着永生。仲有呢個9個特質，求你幫助我哋嚟到去學習，亦都嚟到去一種嘅可以話係反思，睇下我哋而家嘅屬靈嗰個嘅
特質同埋我哋嗰個嘅狀況係咪一路更加像耶穌基督？願神因此得榮耀。我哋雖然軟弱，主剛強，求你加添我哋力量。我哋祈禱不完全奉主耶穌名字而求，阿門。多謝弟兄姊妹俾我嘅祝福同埋你哋嗰個嘅祈禱。感恩我哋可以真係成為美堅嘅一家人，更加嘅我哋好開心就係聖經呢個咧屬靈嘅果子咧，佢係用生果，佢唔係用屬靈嘅點心啊、屬靈嘅澱粉質啊嗰啲嘅嘢，而係好有營養嘅。咁盼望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都係滿載住食多啲嘅水果，係聖靈嘅果子。我哋用一生所盼做我哋嘅回應詩。
我哋嘅心。天父上帝，多謝你賜俾我哋有豐足，相信我哋有嗰個需要得到你個供應。為此我哋獻上滿心感謝，就求主你幫助我哋能夠繼續喺主嘅面前嚟到去係過活嗰陣時候，將榮耀仲讚歸俾你。我哋所獻嘅係上帝所賜嘅，我哋願意嚟到歸到上帝身邊，求主你就使用。我哋亦都為到我哋今日能夠預備呢個嘅聖餐，我嗰個嘅崇拜嘅時候，我哋預備我哋嘅心靈嚟到去領受呢個餅同埋呢個杯，因為我哋要紀念主耶穌基督，你為我哋捨身嘅大愛。求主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名字求，阿門。聖經嗰度咧喺哥林多前書11章23至29節咧，我哋都讀過好幾次，我哋一齊嚟到去一齊讀啦。我當日傳給你們的是從主所領受的。主耶穌被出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他也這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來紀念我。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宣告主的死，直到他來。所以任何不按規矩吃了主的餅，喝了主的杯，就是干犯主的身體和主的血了。人應該省察自己，然後吃這餅，喝這杯，因為人吃喝若不分辨是主的身體，他的吃喝就是定自己的罪了。嗱，大家會唔會有少少嘅詫異呢？如果你哋讀過舊約新約呢，點解耶穌基督呢個嘅聖餐唔用一隻羊嚟到做代表呢？用餅同埋杯呢？其實個餅係代表耶穌基督嘅身體，佢嘅呢啲個杯係代表耶穌基督寶血，亦即係話邊個係嗰隻羊啊？耶穌自己。耶穌嘅身體就係呢個所獻嘅羔羊，耶穌基督所流嘅血就係呢個嘅贖罪嗰個羊所流出嚟嘅羊，耶穌基督就係嗰個贖罪嗰個嘅羊，佢可以咧呢個餅同埋呢個杯咧係有一個嘅記號同埋一個紀念嘅記號，就話佢就係嗰個贖罪嗰個羊，讓我哋能夠因着佢嗰個死，能夠可以罪得赦免，同上帝立咗一個嘅新約。另外就係嗰個嘅紀念，就係話咧，神俾我哋有咁大嘅恩典嗰陣時候，我哋點樣回應上帝嘅恩典呢？就求其，好似哥林多教會有啲嘅人咁樣，求其嚟到領受呢個餅呢個杯啊！正因為我哋真係真心誠意地，呢個餅呢個杯代表耶穌基督同我哋立約，所以我哋願意嚟到去話，我而家我嘅身體亦都要獻上，當作活祭。神你點樣愛我，我願意回應上帝嘅愛，嚟到去為主而活。呢個係嗰個餅同埋杯，叫我哋係能夠更加着緊地嚟到去活出一個基督徒嘅生命。讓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願呢個餅同埋杯代表咗你就係嗰個獻祭贖罪嘅羔羊。你已經為我哋死在十字架上，你已經流血，使我哋能夠可以同上帝能夠立咗呢個新約。既然係咁嘅時，我而家唔係為自己而活，係為主而活。我嘅生命屬於主，我嘅身體屬於主。願意我哋都係讓我哋嘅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求主嚟使用。更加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彰顯上帝嘅愛，因為你愛我哋，我哋願意去愛上帝。愛上帝嘅就要彼此相愛。求你聽我哋嘅禱告，叫我哋能夠可以活出主耶穌基督嘅樣式。願呢個餅呢個杯時刻嚟到提醒我哋呢個嘅記號。我領呢個餅呢個杯，我係同上帝話，我願意嚟到去為主而活。祈禱奉主耶穌名字求，阿門。我邀請所有已經受咗洗同埋已經信咗主受洗嘅弟兄姊妹起立，我哋預備領受呢個餅同埋呢個杯。
咁啊，弟兄姊妹未收到呢個餅？呢個餅代表耶穌基督嘅身體，讓我哋用信心同感謝嘅心一同領受。呢個杯係代表耶穌基督嘅寶血，讓我哋用信心同感謝嘅心一同領受。讓我哋同心禱告，願上帝得榮耀，願上帝使用我哋每一個人，因着我哋願意將我哋嘅生命獻上當作活祭，將我哋嘅身體也獻上當作活祭。求主嚟充滿你嘅靈，充滿我哋，使我哋能夠可以活像基督耶穌，更加我哋能夠可以每一天能夠與三位一體嘅上帝同行，亦都係經歷你，亦都係榮耀你。願榮耀歸於我哋天上嘅父神，奉主耶穌名字而求，阿門。讓我同起立，我哋同唱三一頌。讚美神神萬福之源，世上萬民都當中央，天使天軍讚美主名，讚美聖子聖子聖靈，讚美讚美讚美哈利路亞，讚美讚美讚美哈利路亞，讚美哈利路亞，讚美哈利路亞。但願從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與交通上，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天直到永永遠遠。阿們。請坐。
歡迎弟兄姊妹係實體同埋喺網上邊同我哋一齊嚟到去敬拜上帝。今日我哋想介紹一位嘅女士，吳高遠碧太太，係 Maggie Kwong 嘅朋友，喺後邊。OK， 好，歡迎。OK， 好，我哋首先有少少嘅報告。首先我哋第一樣嘢呢，我哋嘅2026年嘅月曆已經派發出嚟啦。如果有需要，可以向司事索取，每個家庭限取一份嘅。另外呢，我哋會員大會喺下一個主日，喺今主日至到11月8號星期六喺 Election Buddy 平台上呢，用一個電子嘅操作嘅投票方式，郵寄投票可以去到由今日一路同埋11月。郵寄投票可以實體11月2號同埋9號喺禮堂門外嚟到去舉行嘅，咁請大家網上邊或者實體嚟到去投票嘅。咁我哋嗰個嘅會員大會喺下一個主日下晝2點半就會舉行㗎啦。咁包括係講到財政預算啦，同埋其他嘅事宜嘅，請大家都係留意。另外咧，兒童部嗰個嘅聖誕鞋盒活動咧，個 Christmas Shoebox 已經開始啦。咁除咗係我哋係放嘢喺連嗰個鞋盒咧，亦都係將一啲嘅運送行政費用12蚊放喺嗰個嘅盒裏邊，就拎翻嚟嗰個嘅地庫嗰度。咁就11月16號主日咧就收集嘅截止日期㗎啦。另外咧，我哋嘅祈禱會嚟緊呢個禮拜3會舉行，喺11月5號係下晝8點半，請大家為呢個禱告，亦都參加。另外咧，我哋主日學咧就到下一個主日就完啦。但係11月16、23號咧，我哋就會有呢一個浸禮班，預備喺聖誕節受洗。如果有弟兄姊妹係信咗主，願意嚟到去受洗嘅，請同我聯絡。另外咧就有培靈會就嚟緊11月7號、8月9號，由星期五至到星期日係大多市嗰個粵語嘅培靈會，叫做入美地進迦南嘅時代嘅提醒，由梁永善牧師嚟到去主講嘅，喺士嘉堡人浸信會。如果係想參加，可以喺嗰3晚上7點半，咁就有祈禱會喺7點鐘舉行。另外週六咧，佢有一個2點鐘嘅一個嘅特別嘅講座㗎。另外，我哋最後第4季嘅主日學咧，就今日咧就同埋聽日今日同下一個主日咧就係最後噶啦。咁就係外中異端知己知彼咁樣最後2課，請大家都留意。咁另外我哋亦都有我哋嘅崇拜嘅宣言。好，我哋有冇其他嘅報告？我哋未真喺我哋嗰個聯會個消息咧，有一樣嘢咧就係話有一個嘅禱告嘅一個嘅宣教祈禱冊，同埋另外咧嗰個嘅紀念相片。我哋50週年嗰個咧，我會因為區會已經聯會已經俾咗好多，咁所以係需要有啲係要重印，咁有啲係嚟緊，咁所以咧請大家都係忍耐，我哋下一個主日應該有啲嘅可以派發嘅。好，我哋一齊起立，我哋同唱呢個散會詩。可以大聲啲唱喎。上帝恩膏明鑑於心，一起攜手將主愛送贈別人，十架心恩與你分享，一起同走過長途，願你堅齊心。快把福音傳揚，遠親朋友都得到救恩，讓愛不停止，神恩會伴隨，齊來述説主的愛萬世不變。上帝心中銘感於心，一起攜手將主愛送贈別人，十架心恩分享，一起同走過長途，讓未見齊心，快把救恩傳揚，遠親朋友都得到救恩，讓愛不停止，神恩會伴隨，齊來述説主的愛萬世不變，齊來述説主的愛萬世不變。我哋可以感謝讚美神。琴日我哋有好多人參與呢個嘅佈道聚會，我哋為佢哋嗰個嘅獻上我哋感恩。
同埋咧係為到3位信咗主嘅弟兄姊妹嚟到感恩禱告嘅。